喂，你唔同你大佬打機？即係佢打機好似揼銅上身咁嘅，贏佢又唔得，輸俾人唔抵喎。係啊，寧跟你一齊。大佬係咁噶啦。打時打動打時打時打時打動打時打動打。阿姨嚇，嗰度細個嗰陣時，我哋俾靚軍恰啦。記得，俾佢打到豬頭拎咁啊嘛。喂，而家仲有冇人喺呢度收靚啊？我收啊，不如。收冇啦，唔係靚咗啫。靚嘅。好，波踢啊！唔該，我發個波嚟啊！玩得唔得啊？喂，繼續嚟。喂，有。靚仔，你個波踢到我你唔識閃㗎？喎！你唔好咁串啊！呢個球場我睇晒㗎，你邊度啊？哇！你睇晒啊！大生意嚟喎，咁大個球場嚇。問你一講啦。邊度啊？靚仔，有冇聽過洪興啊？哇，洪興喎！洪興啊！你嚇死我！我黃興啊，你黑興，呢個葉玉興啊！乜唔串啊，靚仔？咩啊？串你唔起啊？點稱呼啊？肥師。肥師哥你好你好，我係叫山雞，你都叫我雞仔啦。玩時玩，就千祈唔好攞洪興兩個字玩。OK？點啊？叫大我啊？你咪大我，而家你大佬邊個啊？我有邊個？你想知我大佬邊位？我大佬係陳浩南。哦，陳浩南啊，咁啊點啊？大氣都大晒。陳浩南我喺呢度打交打到落去銅鑼灣做揸 fit 人，我肥師一樣得。呢度30幾人，一人爆你一個可樂樽，都幾過癮㗎。咁多人，唔係想兇我哋啊嘛？咩啊？打你唔起啊？呢班僆仔都可以秉承僆坤嘅作風。而家個波咧就俾翻你啦。我順帶同你講，你喺呢度兇到我冇用㗎。你唔想做魚魔，究竟出去砵蘭街公海遊下？咩啊？哇！估唔到而家僆仔咁鬼狼啊！我心仲跳緊啊！冇嘢嘅，朱明，你睄下睇佢哋有冇追過嚟。哦，睄下好啦。意思啊，喺度。慢啲。